City of stars, are shining just for me. City of stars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247 Homie 嘅 Hadley。上映今日就開賣啦，賣得好唔好呢？我哋一陣就會知道噶啦。上映呢，一共就有3處嘅3房單位。今日我哋嘅焦點呢，就係示範單位都冇做到出嚟嘅3房單位。呢度可以見到呢，上映3種唔同嘅3房單位，分別就係左手邊實用面積713尺嘅2座 B1 單位，跟住就係畫面中間嘅524尺2座 C1 單位。兩者咧都係傳統積嚟嘅，最後就嚟到我哋今日嘅主角，實用面積654尺嘅2座度1單位啦。咁你可能會問，點解我哋特登要攞呢個單位嚟做例子呢？我哋可以望下個圖則嘅，我哋將個焦點咧擺喺主人房同埋客房嘅位置。我哋可以見到咧條走廊咧同另外傳統積嘅2間3房有少少分別嘅，佢嘅主人房同近廳房嘅開積咧有少見嘅。為咗令大家更加容易 picture 到呢個單位呢，我就整咗個 3D 模型出嚟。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啦。從畫面所見呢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主角2座度1單位啦。首先第一間呢，我哋講下本身發展順應配備咗家電嘅廚房先。我就擺咗啲1:1嘅咖啡機同埋多士爐入去。其實咧可以睇翻佢成個廚房嘅尺寸咧，足咗有3.35米乘以1.5米咁大。其實成個活動空間咧都好足夠嘅，加上 L 型嘅設計，明火煮食，冰焗爐同埋雪櫃咧都係包嘅。相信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都唔會唔中意。廁所方面同人哋都係配備咗家電，都係酒店級嘅洗手間嚟嘅，個空間都十分之夠用。嚟到客飯廳嘅位置，客飯兩廳分明，廚房咧同近廳房咧雖然會延伸咗2道門出去，但係都唔需要太擔心，都擺得落一張4人嘅飯台，兩邊嘅牆身對稱，距離亦都足夠，擺得落一張3人嘅梳化，再加部60寸嘅電視機。最後嚟到3人嘅露台，我整嘅畫面咧就當然唔係上型嘅景觀啦，但係睇翻個露台啊，其實擺2張凳喺度都冇問題嘅，空間非常之足夠。嚟到第一間客房。尺寸2.05米乘以2.2米，呢間呢，我就設計咗一個兒童房啦，利用咗佢透光度十足，係景觀都唔錯嘅優點。我就將張床拍埋個窗台，張床隔籬呢，就做咗個櫃仔，可以擺小朋友唔同嘅物品。去到第2間客房啦，同樣地都係差唔多嘅設計，將張床拍埋一個窗台，之後側面呢，就做咗個衣櫃，再加多塊鏡，充分咁運用咗成個空間。最後嚟到我哋主人房啦，入門口嘅左手邊呢，就會係我哋嘅套廁。為咗充分咁利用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呢，我就將主人床拍晒喺 L 型窗嗰度。主人床嘅隔籬呢，就可以擺翻個床頭櫃或者整張電腦台，側邊嗰粒位呢，就可以做翻個衣櫃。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呢係對住張床嘅，而且主人房同客房2道門呢係互相對住嘅，好唔好呢？見仁見智啦。裝修咗嘅單位咧就介紹完啦，我都做咗個清水樓嘅 3D model 俾大家參考，大家可以一齊欣賞一下。咁價錢方面呢，就由我247 Homies 嘅 Andrew 同大家講下啦。首輪銷售價單呢已經出咗上邊嘅單位，入場價呢係最低層嘅1樓6999000蚊，尺價呢係17002蚊，同高一層嘅2樓比，差價差咗18000蚊，尺價貴咗280蚊。之後2樓以上嘅每一層尺價差額大概係90蚊至到200蚊不等。
咁由於上研呢一個樓盤嘅位置都近山少少啦，咁所以咁多位朋友如果考慮嘅時候呢，可能都盡量少啲揀咁低層啦，咁可能揀翻啲中層相宜少少價錢嘅單位，可能係你哋優先嘅選擇。咁睇完價錢，我哋就嚟睇下付款方式啦。付款方式呢，總共就有 A plan 至 E plan 5種 plan 嘅。咁 A plan 同 C plan 呢，就係我哋最常見嘅職工同埋建期啦。咁上研收樓呢，就係下年嘅7月。咁呢度呢，總共有16個月嘅樓花。如果想揀職工嘅話呢，咁就要供13個月嘅樓花。咁另外發展商自己都有推出自己嘅1按同2按貸款，息口方面呢，就會因應你哋揀嘅 plan 唔同而有所調整嘅。咁如果真係要用到嘅話，記得用之前睇清楚啦。24七 Homie 咧嚟緊咧會拍更加多樓盤嘅影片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影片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I don't care if I know just where I will go, 'cause all that it needs is crazy feeling.